歡迎大家收睇新一輯嘅《星星 Career》。咁今日咧，我哋好高興請到 Kelvin 陳禮善先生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嘅。咁佢咧就係設計情報中心嘅創辦人 CEO 嚟嘅。咁就已經入行咧設計呢個行業咧超過20幾年㗎啦。咁我哋一開始咧都要循例問下 Kelvin 你咧係點樣入行嘅當初？其實入行都幾困難同埋幾坎坷嘅。一開始其實我都喺大公司做嘢嘅，就喺港鐵啦，同埋喺紀律部隊。其實邊個紀律部隊？我有興趣知啊。其實我做過警察嘅，咁咧就喺呢兩個大公司之後做過之後咧，跟住出嚟再未喺入呢個設計行業之前咧，我曾經做過賣報紙啦，賣奶茶咖啡啦，講都冇人信啦。跟住再做一個咧就係地產經紀咯，跟住之後咧就正式入咗呢個設計行業嘅。咁當初係有乜嘢原因或者令你有呢個衝動入設計咧？因為其實港鐵同埋警察都已經係一個鐵飯碗嚟。係啊，冇錯冇錯。係咯，點解當時會選擇離開呢兩個鐵飯碗咧？講緊如果70、80年代去大公司做嘢，其實嗰段時間亦都唔困難嘅，只要中五畢業啊，成績好好地啊，咁你入去嘅開始唔困難。亦都係好順利咁啊，做咗一啲比較平穩啲嘅工作啦。咁唔知係咪自己個人咧，就唔係好中意有一個好可能要想跳出安全區啊。見到一啲嘢，睇到一啲嘢，睇到未來嚟緊，好似已經數到係點嘅時間咧，好似定得好緊要啊。咁我就大膽啲咯，不如咧就跳出去試一試。尤其是嗰陣時咧，就開始努力啦。咁啊，發覺幾年我做咗4年嘅警察，咁4年之後咧就發覺原來自己有機會晉升啦。咁啊，可能睇到個機會咧，如果我一定要做抉擇咯，一係就走，一係就繼續咧就漫長嘅路線。咁啊，但係我就自己好似睇到個將來啊，咁我就毅然咁跳咗出嚟咯。咁跳咗出嚟之後就乜嘢都要試啦，包括頭先我所講嘅賣報紙啊、賣奶茶咖啡啊，呢啲全部都係揾錢嘅工作，包括後來嘅。發現呢個做地產代理啊、地產經紀唔錯啊，幾好啊，佣金都幾好。咁啊，後來發覺咧，原來地產經紀或者香港嚟講啊，根據兩個房屋或者地產嚟講咧，咦 OK 喎，有得諗喎，有得做喎。咁我就發覺原來我跟住起樓呢個項目，我哋係佢個 subsidiary， 我哋跟住去做咧，應該唔會差得去邊嘅。咁就投入咗做裝修啊、設計啊、傢俬啊呢個行業咯。咁你當初點樣？嗱，你試過咁多個行業啦，你係開頭就係從錢嗰方面去諗啦，即係邊個可以揾到錢多啲？但係直至到你係揾到點樣發現到你自己對設計原來咁有興趣咧？其實都啱㗎，後生仔大家第一時間都可能係諗錢啊。咁同埋當日嘅社會咧，我哋60年代出世，70、80年代、80、90年代，正啱啱香港嘅黃金夢啊！即係你只要努力就有機會㗎啦。咁我揀咗呢個設計行業、裝修行業去做之後咧，發覺咦係喎，原來有好多嘢係可以做得更好嘅喎。其實自己去做警察都係一個抱負嘅，希望幫到人啊，或者係去做多一啲能夠貢獻社會嘅嘢嘅。咁喺做咗之後，發覺都係得嘅。不過咧就可能好多掣肘。你知啦，時代唔同，亦都可能冇呢家咁可能呢家仲慘啊，呢家仲困難啦嚇。咁但係以前我哋咧所做嘅嘢要向好多人去交代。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做一啲關於家居家庭嘅方向去做咧，發覺原來係幾好嘅喎。我哋可以喺圍繞住家庭呢個字咧，同香港社會貢獻好多嘢嘅。咁喺一路做嘅過程之中，可能未諗到咁大嘅抱負啦。咁但係發覺咧，原來我哋為咗有少少嘅滿足感啊，做完一個 job， 做完一個工程之後，發覺原來個客戶啊好開心，屋企好和諧，好幸福。同埋喺對方讚一讚你嘅之後，你會覺得嗰種滿足感咧，係會帶來好多你覺得會繼續做落去嘅感覺咯。咁你當初入行困唔困難嘅咧？或者喺嗰陣時，你係靠學師仔咁樣入行啦，淨係要讀咗書、讀咗一啲相關嘅課程先入行嘅？嗱，就係咁啦。
其實當時好易嘅啫，只要因為都係百業興旺啦，因為機會有好多，有人移民，亦都有人走咗，咁只要你係有基礎嘅認識啦，我自己去讀設計，都係讀一啲好基本嘅課程嘅啫，咁咪開始邊學邊做啦，咁喺嗰陣時去做，你話好似師徒制咁去做嘅係最流行嘅，咁我自己仲更加特別。冇師傅，亦都係冇可以咁講係一種叫自己嘅創意同埋自己嘅自學咯。咁喺個過程之中，正如我頭先講啦，我做咗幾年嘅政府工，都有機會去晉升嘅原因，就係因為要投入咯。喺個過程之中，我係不斷去讀書啦，咁入咗行之後不斷去進修啦，去學嘢啦。咁學咗個相關嘅嘢之後，其實入行就唔難嘅，咁但係睇下你點樣行第二步，反而係困難啲咯。點樣難法咧？第二步嘅意思係大家都咁做，你係點樣喺大班人之中做出嚟突圍而出咯？咁你要有一種明白自己嘅或者了解自己嘅能力咯，因為能力之中我哋都有一種能力係好多人都講起嚟好似好簡單，但係了解自己嘅能力咧，就係一個好抽象，但係好有用嘅。咁你再加埋你嘅競爭啦，譬如舉個例，我記得我當時咧就都會有啲傻嘅諗法嘅。咁因為自己察覺到可能係我一個陌生嘅行業，跳入一個新嘅行業裏邊啦。咁我了解之餘，自己之餘咧就可以了解到個市場需要啦。咁就係咧係有少少創意嘅。我自己當日咧就會做到咧就係以前係壁壘分明嘅。設計一範，工程嘅一範。咁我咧就係第一個咧，好堅持同埋好有創意咁咧，將呢兩個行業融為一體。咁直至到今日咧，就已經做咗一個文化啦。咁但係喺當中之中，點解會睇到呢件事？就係我形容係呢個創意咧，叫毀滅性嘅競爭。咁我就諗咗呢個競爭出嚟咧，就係從來冇人諗過嘅。咁而呢個我個競爭，我呢個創意成功咗之後咧，我就毀滅晒以前嘅一向嘅文化啦。咁到今日，我哋咧就已經係做到就係話一站式去做，咁唔係一站式去做係做唔到添嘅。點解咧？係咪因為成本問題，同埋因為你係設計嗰個設計人啦，再加上你自己諗埋啲材料，係咪就係因為咁樣？冇錯，其實佢可以講緊可以嗰個就係叫一個服務性同埋一氣呵成嘅諗法啦。因為我哋所講嘅設計就係一個我哋所講叫右腦思維，我哋嘅工程或者嗰啲叫左腦思維，好少有一啲設計師係左右腦思維一齊去做嘅。咁如果你能夠兩邊做到恰到好處嘅時間咧，你嘅成功機會咪比較大啲咯。當日我哋都係咁樣去努力去做，亦都好多人笑過我哋，亦都有好多人打擊過我哋，但係我哋就攞住咗我哋嘅宗旨同埋堅持對自己嘅信任，咁就努力一步去做咯。咁依家我哋積落嚟嘅成績咧，大家都應該有目共睹嘅。係，咁但係當初冇即係你面對好多困難先可以得到今日嘅成功㗎嘛。咁中間有冇諗過啲放棄嘅時候咧？又或者一開頭你將呢兩樣嘢 combine 埋一齊，咁好多人可能會覺得唔 work， 亦都你未必揾到有人同你一齊去行呢條路，或者資金上邊你即係如果你要包埋個材料嘅成本，又可能要大啲，會唔會有好多嘅困難咧？係啊，冇錯，就係因為咧我哋首先最大嘅困難咧係對象啊，因為我哋未睇佢嘅背景之前咧，可能要咧係知道佢個人性格啊。即係譬如舉個例，佢嘅正如話設計師係咪真係天花龍鳳啊？諗乜都得啊，諗咗就做唔到啊。咁但係我哋咧就好喺觀察人方面啦。其實我嘅經歷係幫咗我觀察嘅，因為我包括做咗好多行業啦，同埋同人哋溝通啦、接觸啦。咁所以喺我自己教我嘅下屬啊，或者係由我哋培訓出嚟嘅一班人咧，都係比較感性同理性係平衡啲嘅。咁我哋係選擇去buy 同 make 咧，即係買翻嚟同埋自己製造咧，我係寧願自己製造嘅。咁咧，你當初入行嘅時候啦，可能會有一啲抱負或者期望，而家回顧翻做到未咧？應該就未嘅，因為我都係嗰種啦。一句説話，我哋最近都成日喺社交媒體睇到嘅，
人生就好似一個旅行。咁如果去到邊度都靚㗎啦，去到今日我可能都覺得好靚。咁如果我停咗喺度，咁咪即是冇得再前進咯。咁喺嚟緊嘅日子，我今年都開始咗我嘅博士研究生嘅課程㗎啦。咁所以喺呢個時間再開始去接受一啲新挑戰，我相信我喺我個心底裏邊應該仲有好多嘢可以實現，同埋可以有多抱負可以繼續發展嘅。有冇一個終點俾自己呢？未㗎，未有啊，因為其實實際嚟講，去旅行都唔使一定咁大壓力啦。認為夠咪停低咯，係咪？咁有時都唔係自己嘅想點就點嘅，不過有時都要係睇下你嘅體力啊、你嘅時間啊、你嘅精神啊，點樣可以擠壓到出嚟，能夠面對呢個挑戰啊。但係有啲人話咧，設計師係好難溝通、好自我喎。咁喺你個行業，喺你嘅生涯入邊，有冇遇到呢個問題咧？嗰啲做戲嘅啫，做戲咧就係會覺得好開心啊，好感性啊，好好玩啊，3點鐘就 happy hour 啊，咁其實呢個係事實嘅另外一邊嚟嘅。咁喺我哋個過程之中，見到係㗎，有好多係難以令到佢，因為佢讀 art 嘅時間咧，佢係需要比較創意力大啲嘅。咁但係我哋面對嘅溝通咧，亦都係要點樣說服佢咯。以我自己嚟講，更加為咗咁咧，特登去學多啲嘢啦，又要讀啲通識啦，又要讀呢個心理學啦，又要讀幼兒教育啦，一連串嘅管理學啦，咁佢識咗咁多嘅時間，對付呢一班所謂比較講極都唔聽嘅人咧，可能會有啲辦法啲咯。其實我做咗咁多集咧，我覺得我哋嘅成功人士，我哋嘅嘉賓咧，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佢哋係非常之勤力嘅。個個都係，即係可能佢哋每一個嘅背景或者經歷都唔同，但係咧佢哋都有一個共通之處，就一定要係勤力嘅。咁今集咧，今節嘅時間就完啦。咁下一節咧，翻嚟我哋繼續會再同 Kelvin 傾下偈嘅。Hello， 歡迎大家翻嚟第二節嘅星星 Career。咁好開心，我哋繼續會有 Kelvin 同我哋傾下偈嘅。Kelvin， 我知道咧，你創辦咗一個香港名設計師協會嘅喎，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你呢個協會同一般嘅設計師嘅工會有啲咩唔同呢？其實咧，創立嗰陣時都有個諗法嘅，咁就一般嘅設計師協會咧，或者大部分咧都係可能我哋所講叫有個階層嘅階級嘅分野，咁其實都係 OK 嘅，因為我哋所講社會主義、馬克思主義咁計算，階層咧係好緊要噶嘛。咁佢係希望人哋向上流動嘅，咁晉身咗嚟一個位置嘅。咁但係咧，我就見到比較話係平民啲啊，或者係叫做社會企業責任多啲嘅會咧，係比較少啲咯。咁我呢個設計師協會咧，就係咧特登係想做多啲社會性嘅嘢啦，包括係話多啲社會嘅服務，包括組織嘅義工啊，組織下啲物資啊，可以去幫到啲有需要嘅人嘅。咁再加埋咧有一個範疇咧，就係我哋叫做喺教育方面咧，我哋都推動好多嘢㗎，包括搞好多展覽啊，搞好多一啲課程係無需要好高嘅進入門檻。咁我哋咧都可以令到有教無類咁樣，令到一班莘莘學子咧多啲路線去進入呢個行業咯。咁你依個協會入會嘅資格難唔難嘅咧？都唔難㗎，其實有心就得㗎啦。因為好似以我自己本人為例啊，咁亦都一個好強嘅說服力。係咪真係好需要一個好高學歷、好多好百般武藝先可以做到一個？我哋而家唔係一個去到醫生啊同埋護士嘅分別啊嘛。我哋係就係講緊就係話，我哋嘅專業係可以喺個過程培養出嚟嘅，同埋只要係用一顆心去做嘢，咁就可以做得到噶啦。咁尤其是我哋舉辦咁多課程呢，或者係一啲幫到一啲其他院校嘅學生呢，咁其實呢一方面係對我哋嗰個招攬人才咧，會更加大幫助嘅。咁我想問下啦，我知道咧你喺澳門都有分店㗎，有分公司㗎。冇錯。咁點解你會選擇喺澳門開分公司咧？同埋香港同澳門有咩分別咧？其實
創業可能都另外一個有少少眼光咯。其實我哋進入澳門市場有10幾年㗎啦，好多人就會俾一啲理性嘅數據，覺得喂幾十萬人咁細嘅市場係做唔到嘅。咁當然啦，當日嘅我都唔會話做乜嘢，好多 survey 或者好多調查先去開始做。有時有我哋所講嘅眼光就係你個直覺感覺。咁我哋 so far 呢10幾年喺澳門係順利嘅。咁而係配合到社會嘅發展啦，佢嘅需求係非常之大。咁我哋咧就喺嗰度設計咗個做咗個分部喺度，做咗個設計公司。咁亦都係咧係順應咗澳門嘅發展咧，咁對我哋本公司嘅成公司嘅幫助亦都好大嘅。咁喺周遭嚟講亞太地區啦，其實我哋發覺呢過去10年咧，正發展最好咧，其實就係澳門咯。咁澳門嘅設計業同香港嘅設計業喺呢10幾年啦，有咩分別咧？你覺得？澳門嚟講咧，就我哋有3個字可以形容㗎，就都有少少叫硬着陸咯。因為美國嘅公司去咗澳門好多，包括賭場啊，好多大公司去咗，佢係好需要必須有啲，佢係帶咗原裝佢本地嘅設計去到當地嘅。咁但係咧就必須要有一班人咧，好似我哋咁樣咧，中間做一個緩衝啊、融合啊，將一啲嘢承上接下，先可以明白到當地嘅文化、當地嘅勞工嘅配合啊，先可以做到出嚟咯。所以你話兩地嘅最大分別咧，我相信都係文化咯。咁其實雖然咫尺好近嘅地方，香港同澳門嘅做嘢嘅風格啊，或者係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譬如話喺生活享受，可能澳門就會好啲添。咁其實事實嚟講，澳門一個好普通嘅地方啦，好舒服嘅。咁呢個咁多年嘅文化，你要佢忽然間改變咧，其實我哋都花咗好多功夫喎。咁但係咧，我哋就抌咗好多香港拼搏嘅精神啊，好嘅管理啊，勤力嘅元素抌過去。咁就希望唔好講到話生命影響生命咁大件事啦，但係起碼有個榜樣俾到你睇到，原來咧喺我哋嘅咁努力或者咁勤力嘅時間咧，有好多更多好嘅發展空間嘅咁樣。咁你覺得香港政府而家現時為止係支唔支持設計業咧？又或者佢有啲乜嘢可以做，令到呢個設計業更加昌旺咧？香港政府係非常之支持設計業嘅，佢使嘅錢同埋做緊好多嘢咧。每年嘅展覽啊，或者每年嘅學院啊，或者佢抌出嚟嘅基金亦都唔少嘅。只不過咧，唔關香港政府事，就係關於咧行業嘅發展可能會太快，或者係叫做行業本身已經行到去8啦，或者行去10啦。香港政府要去經過嘅程序同埋嘅流程太長啦。當你準備好多一件事咧，嗰個行業裏邊已經改變咗啦。即係譬如舉個例話，要審核咗好多次先可以推出一筆資金嘅。其實好多時係非常之好嘅設計、好嘅計劃。但係好可惜咧，因為其實唔係淨我哋個行業啦，好多個行業你都睇到㗎。今個年頭可能啲鋪租好貴，年尾可能一路向緊下。其實呢個都一個大嘅船隊啊，係好難去轉彎嘅。咁冇辦法啦，佢係設計咗好多，或者係計劃咗好多㗎。好似呢個前海青年夢工場計劃啊，係非常之好啊，係好想鼓勵香港好多人去中國去到前海度做嘢。咁但係實質嚟講咧，有其他好多嘢嘅配合咯。咁事實係做咗好多嘢，但係我哋覺得咧係個彈性咧就係差咗少少啦。因為始終設計業咧都係一啲。即係如果你一過咗係你個新 idea 一過咗一段時間就已經係夠，有人用咗就係用咗，係咪即係佢個步伐唔夠咧？配合得？除咗步伐唔夠之外，其實步伐就好難嘅，因為咧你一個大機構一定會係咁噶啦。咁但係你如果話一個小公司嘅，亦都唔可以亂將咁發噶嘛。咁除咗步伐唔啱之外咧，其實係個 approach 個切入點都有唔啱嘅。咁同埋實際係好難做，因為啲錢俾邊個咧，其實好敏感。咁你就算俾咗錢出去，佢用得唔好，有多個負責制、責任制咧。咁其實實質嚟講，係抌咗好多錢嘅。
但係要好多地方改善啦。不過我哋可以咁講嘅係必須要時間，慢慢咧係會更加令到佢更加做得好嘅。我上集同上集嘅嘉賓傾過偈，咁佢都話，即係香港可能係揼咗好多資源去培訓好多嘅人力，但係佢話佢冇集中去培訓一個人才，因為設計業始終唔係一個就係講求人力嘅工種啊。因為佢有冇設計嘅 talent 啊，或者佢有 talent 嘅時候，點樣可以學校或者政府點樣可以專業咁樣培訓佢咧，都係一個問題咯。係啊，好似頭先，如果個切入點錯咗嘅，你係俾咗佢好多專業嘅知識，但好可惜係，譬如呢家反而最需要嘅係一個溝通技巧、溝通嘅空間。我哋做咗咁耐，可以講形容就係話一杯本來一杯好污濁嘅水，經過一段沉澱嘅時間，20年啦，開始清啲啦，知道啦，有經驗啦，待人接物啦。咁先可以會好啲，同人溝通好啲咯。咁但係呢家新嘅一代嘅溝通能力係最差嘅。咁所以可能我要提供嘅可能就係話唔係一定要咁邏輯思維㗎。我哋做創意人嘅都係咁講，可能抌資源落去溝通，好過係抌資源落去提供佢嘅專業嘅技能嘅。因為你提供咗 A 嘅專業技能，但係今日嘅社會已經去到 C 嘅專業技能啦，你點追都追唔到啊！但係溝通技巧係永遠都啱用嘅。咁你覺得做呢個設計嘅行業，究竟係勤力緊要啲啊，定係天分緊要啲咧？嗱，頭先你已經講咗溝通係最重要噶啦。其實咧，我覺得係勤力緊要過天分咯。其實我哋呢個行業好入屋嘅啫嘛，都唔好諗到咁複雜、咁難啦。唔需要有咩好高嘅門檻、好高嘅學識去做。只不過就係喺你個過程之中，你勤力、你投入，必須用你嘅價值觀咯。如果你有好嘅價值觀，你邊度會覺得攰嘅？你覺得一件事係好嘅、值嘅，你唔會話因為咁而係唔做嘢噶嘛。咁當然啦，有勤力你先可以會學到多啲嘢噶嘛。咁呢啲係雞同雞蛋嘅問題，但係你由你勤力帶動你嘅知識咧。我相信我走過呢條路咧，應該都冇錯嘅。但係你有冇咁多時間啊？你已經讀咗好多個課程，跟住又有咁多間公司要管理喎。都係個價值觀咯，即係時間係擠壓出嚟嘅。咁包括埋依家仲要揼時間去小朋友啦，咁再加埋自己嘅家庭觀念都好重嘅。咁都係咁講㗎，去旅行可以好玩好多嘢嘅。亦都你可以好輕鬆欣賞下沿途風光，咁就已經夠啦。咁但係你唔去做就永遠冇時間。咁我覺得只要你可以編排得好啲，同埋咧就唔好做咁多無謂，都唔可以講話無謂嘅，有好多時人都要休息嘅。咁你唔好拉得咁行啦，時間我相信係自己去配合嘅啫。你每日瞓幾多個鐘嘅咧？瞓都少㗎，因為年紀大啦嘛，可以越嚟越瞓得少。不過以前都瞓得少。咁我哋大概都係可以，只唔超過依家係6個鐘頭以下已經夠㗎啦。咁以前咧超過8個鐘，可能咧仲有啲唔清醒添嘅，因為我都相信瞓得太耐會令到你自己咧更加攰啊，可能夠就算㗎啦。真係好勤力。咁而家嚟到差唔多節目嘅尾聲啦。咁如果有一啲年青人想入行，你會有啲乜嘢忠告俾佢哋咧？依家嘅後生仔咧，就如果講話頭先我提過投入啦，咁最緊要呢家可能難咗啲，因為呢家後生仔咧個學歷高咗，讀書讀得多咗，咁啱啱咧可能咧就令佢哋個身段咧就會反而高咗少少咯。有少少可以試下歸零啦。倒咗自己杯水先。冇錯啦。如果你歸零嘅時間可以由頭開始咧，係最重要咯。係學得最多。係自己揸住嗰杯水已經滿咗啦，仲點能夠學到嘢咧？係啊，冇錯，仲有真誠啲咯，即係真啲，同埋有啲做乜嘢都係啲誠意嘅。咁我相信你嘅客人或者你嘅上司係會感覺得到嘅。咁你只要打贏你嘅對手，企穩你第一個步，自然會有第二步帶到你點行嘅啦。我諗你頭先講嗰啲忠告，無論係邊一個行業都會啱用咯。係啊，冇錯。好，咁今日好多謝 Kelvin 嚟同我哋傾偈嘅。咁今集星星 Career 嘅時間差唔多啦，下集再見，拜拜。